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你又黑我憎啊！正衰人，躝啊！同我躝啊！嘉怡，點解你而家會變成咁㗎？原來一路以嚟，你都係喺我同阿程兒做緊戲。我覺得做人為自己冇錯。阿朗發生意外之後，你突然間話中意佢都係假㗎。我唔需要同你交代。阿程，我哋走。有眾表哥同你撐腰，姑丈又咁睇你，我今乜嘢俾你搶走晒啦！我爹哋喺羈留病房入面死，如果唔係你個衰大佬，我爹哋使乜坐監？完全都係因為你姓殷嘅害佢嘅。你冇老弟傻㗎？試問我點會同一個害我爹哋嘅人咁好做朋友啊？好姊妹，我而家想你死啊！你搶走咗我中意嘅眾表哥，我逼住要對個又癱又廢嘅朗表哥好，你又黑我憎啊！阿朗發生意外之後，你突然間話中意佢都係假㗎。原來一路以嚟，你都係喺我同阿程兒做緊戲。我唔會輸㗎。朗表哥，沈小姐 Ben， 我出去斟杯水先，好快返。朗表哥啊，你睇下，用啲砂紙磨過之後咧，真係好似新嘅一樣喎。你又同俊表哥 email 啊？係。你晚晚同佢 email 啊，要多啲休息先得噶嘛。得啦。程醫師咧吩咐過你要早啲休息㗎，乜你唔記得啦咩？嗱，乖乖地，頭足精神，聽日至傾。唔攰。唔攰啊？咁你陪我出去花園行下。今晚咧冇乜雲，啲星星會好靚嘅。啲星星好靚啊！朗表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曾經向個流星許願，話希望你嘅情況可以越來越好，估唔到真係靈驗啊！咁就好啦。嗱，腦筋咧要多啲靈活嘅，每晚咧我可以同你傾下咩新嘅時裝 idea 嘅，好冇？好。日睇佢諗到咩 idea， 夜晚可以話俾我知㗎。創作嘅嘢咧唔可以俾佢停嘅。但係好翻之後，公司就靠晒你啦。我知。啊！我翻入房唔見咗你哋兩個，原來真係出咗嚟啊！朗表哥陪我出嚟睇下星星啫嘛。哇！咁浪漫。我覺得有啲凍啊，阿 Ben 啊，你幫我睇住朗表哥先啦，我想去攞件衫。好啊。
尋晚都瞓得唔好，做咩唔瞓晏啲啊？放你張床眼光光又瞓唔着，不如上下網啦。仲諗緊尋日件事啊？點到我唔諗啊！我同嘉怡一齊大，但係估唔到我原來對佢一啲都唔了解。我一路俾藉口自己，佢係咪飲醉酒啲咁講嘢？我哋誤會咗佢。俊啊，酒後吐真言啊！可唔可我哋以後咧都要重新認識宋嘉怡呢個人？啱嘅，可能我哋早啲知道，對我哋嚟講係一件好事。不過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阿朗。嘉怡同阿朗一齊，好明顯就係有目的嘅。我哋盡快將嘅事實講俾阿朗知。阿朗最依賴嘉怡，如果俾佢知道呢個真相，佢一定會受好大嘅傷害。我驚佢受唔住呢個打擊。我都知你好難開口，但係呢件事唔可以瞞一世㗎。當嘉怡得到佢想要嘅嘢嘅時候，佢就會就咁抌低阿朗，到時對佢嘅傷害係咪仲大？長痛不如短痛啊！將呢個事實講俾阿朗知，係你做哥哥嘅責任嚟㗎。我揾個機會同佢講。放心喎，你每一日都有同阿朗通 email 嘅。如果佢有事嘅話，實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咦？阿朗佢 offline 喎。阿朗佢好少開唔開電腦㗎。童生，徐小姐揾你。阿永，童生，點解呢兩日 call 極你電話都唔通㗎？我過咗澳門2日去散下心咯。你過澳門都係通知我一聲啫。你知唔知呢2日啊，我幾擔心你啊？我想解啊。係咪因為上次金枝誤會你嗰件事啊？我諗我哋以後少啲見面好啲。清者自清啊！如果依家同你解約，咁咪無私顯見私，你唔使理會其他人閒言閒語嘅。你哋同大家嘅感受都唔使理咩？我同金枝的確有問題，我同佢越嚟越唔夾，意見就越嚟越分歧。但係與你無關㗎喎，你無需介懷㗎。我唔理其他人點講啊，但係童生，我唔想影響到你啊。咁咪得咯，我都唔會理其他人點講。我同金枝嘅問題，我會解決㗎啦。以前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又教我跳舞解憂啊。睇怕依家都係時候，我幫返你啦。我今日打個電話上 office， 話你好早就走咯喎。我沖涼先。係咯，咁大陣香水味，洗走佢先啦。你想講咩啊？你而家連一個夜翻嚟嘅藉口都費事作啦。我講咩你肯信咩？咁你只係認同個女人喺埋一齊啦。我同邊個喺埋一齊？使咩你過問啊？你幾時變得咁煩㗎？你幾時出軌，我咪幾時變得咁煩咯。我費事同你嘈。我喺客房瞓，分開下對大家好啲。太太早晨。我出花園食，同我攞出去。哦。早晨，睇完阿朗啊？係啊，不過朗表嗰部電腦壞咗，所以佢唔係咁開心。部電腦仲未有人嚟整咩？部電腦複雜啲嘅，啱啱個師傅放咗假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日日同佢追住噶啦。係咧，姑丈啊。尋日我見過幾個新人啊，或者晏啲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啊。唔使啦，你自己揸主意啦。哦，好。我返公司先。拜拜，姑丈。拜拜。喂，阿俊啊，好，下晝見面先講啦。
進。而咖啡唔該。好啊。呢度啲 cheesecake 你以前好中意食㗎，點解唔叫份啊？唔使啦，我唔係你食嘢，我嚟係想同你講阿朗嘅事。阿朗，其實一路以嚟，我有同阿朗 internet 通訊，但係由前晚開始佢冇 online 過。哦，阿朗架電腦壞咗，嘉怡 call 咗人同佢整㗎，又會偏偏喺呢個時候壞。你嘅意思係？嘉怡有冇同你講過話部電腦幾時整翻好啊？佢話個師傅放咗假喎，又會咁啱？你覺得有問題啊？我而家想同你講嘅，我都唔敢相信係一個事實。估唔到嘉怡會變成咁，我閱人無數，竟然都會睇漏眼。我而家最擔心嗰個就係阿朗。我相信大家想阿朗好，都唔想佢受到咩傷害。放心，我唔會俾任何人利用阿朗感情。其實我好希望你可以保護到阿朗。有你呢個無論何時何地都關心佢、為佢着想嘅親大佬，阿朗知道一定會好開心。你贊唔贊成自己去話俾阿朗知啊？呢兩個係親兄弟嚟。我唔想喺呢個時候俾太多嘢佢承受。咁又係。如果阿朗知道嘉怡係一個咁嘅人，阿朗一定會好失望。唔知道有咩方法俾佢知道，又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。呢件事交俾我嚟處理，我唔會俾任何人傷害我個乖仔。我哋大家保持聯絡，有咩事隨時打俾我。你想見阿朗，我可以同你安排。唔該晒你。巴黎羅浮宮今年超過700萬人參觀，遠遠超過400萬人嘅預算容量。館方邀請建築大師貝聿銘嚟臨。讀咗，真係大懵添，咁都唔記得。不如我讀新聞版你聽啊。咁我攞啲嘢俾你飲啊。好。嘉怡，嘉怡，小心啊！朗，阿朗，嘉怡，好彩擦損咗少少啫，仲痛唔痛啊？少少啦，最緊要朗表哥冇事嘛。太太啊，我入去吩咐廚房準備啲深茶俾表小姐。好，唔該，寶姐。唔使。發生咩事啊？頭先好彩得嘉怡擋住阿朗嗰張輪椅，如果唔係阿朗啊跌咗落泳池啊！嗰個朗有冇事啊？佢嚇親，而家瞓着咗冇事㗎啦。嘉怡啊，好彩有你咋。姑媽你唔好咁講啦，朗表哥冇事得㗎啦。頭先我真係冇諗過自己咁危險，只係諗住點都唔可以俾朗表哥有咩意外，好彩冇事啫。阿朗出事咁耐，你一直喺佢身邊照顧佢，係咪真心？姑媽有眼睇嘅。邊個對阿朗好，我都知嘅。係啦，嘉怡啊，你有冇跟進阿朗部電腦？有冇問實個師傅幾時翻啊？個師傅下個禮拜尾先翻啊，仲話嗰啲零件呢要喺第度揾翻嚟，因為香港冇。不過遲啲要等個師傅 check 過先知道要啲乜嘢。阿朗冇一部電腦，冇晒細藝喎。不如我叫 Wilson 幫手追下。咁又唔使，件事我跟開噶嘛，我就跟緊啲就得噶啦。你要照顧阿朗，又要翻工，啲濕碎嘢交俾第二個去做啦。唔得，我都知道大家有關心朗表哥噶啦。不如咁啊，我再試下聯絡個師傅，應該 OK 嘅。我去睇下阿朗先。喂 ，Wilson 啊，點啊？查到未啊？嚇？個師傅冇離開過香港？Coming。陸生，宋小姐嚟咗。部長，你揾我啊？好啊。
嘉怡，你喺利高拿做咗好耐啦。係啊，一畢業就嚟幫手，做咗5年啦。上次你同阿晴因為人手嘅問題搞得好唔開心。其實姑丈不嬲都知道你個工作能力，你好有 potential， 可以去得多啲。而家公司嘅自己人得返你一個，所以我決定升你。多謝姑丈。你會調職去上海。上海？利高拿喺內地嘅生意仲係起步階段，好需要個龍頭帶住去打仗。你係家陣姑丈最信任嘅人，中國市場設計總監呢個位，我覺得好適合你。咁姑丈，你想我幾時過去啊？當然係越快越好啦。我想你呢個月尾就過去，可以早啲習慣下嗰邊嘅環境。喺嗰邊要逗留幾耐啊？過到去梗係做到成績先得㗎。我信你嘅能力，你姑丈唔會睇錯人㗎。嘉怡，你一定得嘅。多謝。殷向晴，你好嘢啊！今次喺姑丈面前錄咗唔少藥啦。你講咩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用埋啲污糟手段想趕我走啊嘛！我點都唔會走噶。我真係唔明白你講緊啲咩喎？你唔好再喺度扮嘢。如果你唔係喺姑丈面前梳擺，佢點會調去上海啊？講得好聽，升我職，其實想掟我走。你想攞晒成個盤話事啊嘛，冇咁容易啊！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冇喺洪生面前講過你任何説話，我亦都冇諗過做呢個 department 嘅 head，我只係想做翻自己本分。你自己做緊乜嘢？心知肚明啦。嘉怡，我唔係你嘅，我做啲乜嘢都對得住自己嘅良心。你走與唔走，與我無關。咩事啊，嘉怡？姑媽，呢封係我嘅辭職信，我會離開利高拿。辭職？點解？姑丈要調我去上海。我冇聽佢講過嘅。坐低先講。姑丈梗係冇同你講，表面就係升職，其實就係放逐。佢叫我離開利高拿，即係要我離開朗表哥。點會啊？佢知道你對朗好㗎。本來就係，不過前幾日俊表哥有個姑丈見面，一定係佢喺姑丈面前中傷我，所以姑丈先對我有偏見。佢哋仲有聯絡啊？係。姑媽，點解佢哋要咁樣做啊？佢哋已經累到朗表哥咁樣，唔通仲唔夠咩？我對佢哋根本冇威脅㗎，點解係都要趕我走？係都要霸晒成間公司至安樂啊？我喺公司根本冇諗住同佢爭啲乜嘢，我淨係想對朗表哥好咋。點解係都唔放過我啊？係咪對朗表哥好嘅人，佢哋全部都要整走啊？你唔使擔心，我會同姑丈講，你一定唔會走。冇用嘅，因為姑丈俾俊表哥洗腦，佢已經當我唔係好人，就算留翻喺公司，佢都唔會再俾機會我。佢哋唔中意我留喺公司唔緊要，我寧願留喺屋企照顧朗表哥。不過我知道俊表哥同馬晴，佢一定唔會放過我噶。我而家擔心嘅係，佢要我哋離開童家，佢要我離開朗表哥。姑媽，我求下你啊，你幫下我啊！就算佢哋要我放棄乜嘢，我都可以噶，真係可以啊，姑媽。得啦，得啦，得啦，姑媽會同你主持公道，有我喺度一日，冇人可以逼走你。洪太，洪太，乜冇同阿俊去食飯？你想講啲咩嘢？點解要整走嘉怡啊？呢個係公司嘅決策。公司決策定係你有私心啊？你成日話嘉怡本事，而家升佢職喎，有咩問題啊？點解唔升個殷向晴？
你不嬲都話係做得嘢㗎啦，調佢上上海啦，咁樣就係提拔你最好嘅機會啦。總之我唔要嘉怡走，你到底有冇為個仔諗過㗎？我就係為阿朗諗先咁做啫。為阿朗諗定為阿俊啊？到底阿俊喺你度落咗幾多藥？你唔好再亂講喎。心知肚明啦，你無端端咁樣對嘉怡，肯定阿俊喺你面前中傷過佢。嘉怡對阿朗唔係真心㗎，佢咁做只係博好感攞着數。如果有人對我仔咁好，攞着數都抵俾佢啦。嗰晚你都響度，我問過嘉怡維修電腦件事，佢話個師傅放大假，又話啲零件去外國運嚟。我叫 Wilson check 過，個師傅根本就喺香港，亦無需外國運啲零件翻嚟。係嘉怡怕阿朗同阿俊聯絡，怕阿俊同阿朗講出佢嘅真面目，佢想孤立蒙蔽阿朗啫。你唔使詆毀嘉怡啦，你要喐佢，使咩揾咁多藉口啫？你中咗嘉怡嘅毒啦！中毒嗰個係你啊！唉，你淨係用隻耳去聽，我用對眼去睇啊！嘉怡對阿朗勞心勞力，點解我親眼睇到嘅嘢你唔信嘅啫？有啲人唔係用對眼去睇㗎，係用個心去睇㗎。你嘅心喺度咩？你嘅心根本就冇阿朗呢個仔，因為佢攤咗，你覺得冇面冇希望啊嘛？你將呢嘢諗埋一邊嘅。冇，我淨係要嘉怡留喺度啫。No way！ 好啊，咁我幫嘉怡交封辭職信俾你。佢唔做利高拿啦，佢會留喺阿朗身邊度陪住佢。總言之，有我一日喺度，你咪使旨意整走嘉怡。我應承過金源，我會照顧佢。我講得出，做得到。唐太，上嚟見童生啊？係啊，揾我老公。你上嚟試衫啊？件衫人哋嘅，啱又好，唔啱又好，都要還俾人。冇所謂啦，我都唔介意件衫同人兩分着，當唔知人哋介唔介意啦嗬。不過你唔係嚟補妝嘅咩？你知啦，女人年紀大咗之後好難上粉啊。我哋喺度講唔夠兩句咧，你啲妝一路喺度甩，費事俾啲記者影咗之後亂咁寫啊嘛。慘得過我錢多，我可以年年去整容，整得後生過你都得。男人真係貪新鮮啊！童生好中意我搽呢支唇膏，佢中意嗰陣士多啤梨味啊。幫你買一支啊！陳伯早晨。早晨，陳小姐，咁早去街啊？我出去買啲花啫嘛。慢慢行啊！收買人命咩？我即刻同你報警啊！個價已經逼到270萬英鎊。同我繼續出價，我嘅底線去到350萬鎊。童太，我覺得呢幅畫咧可以落多50萬。阿 Jo 啊，同我加多50萬鎊。乜你對畫都咁有研究嘅咩？凡係有價值嘅，又可以賺到錢嘅，我都識少少。買名畫係一個最好嘅投資，一轉手就賺好多。唔淨止賺錢，仲可以洗乾淨好多錢，一舉兩得。點啊 Jo？OK， 你嗰啲傭我會慢慢同你計嘅。
385萬頭到。恭喜晒 Cheers。 ！Cheers！ 徐小姐，徐小姐，徐小姐啊！徐小姐，係你主持人做嘅。你翻去先。哦。點啊？主使啲乜嘢啊？你唔係整損手腳都入我數係嘛？呢度唔歡迎你，你同我借。你見我死唔去，你先至覺得篤眼篤鼻啫。總言之，唔講清楚我都唔會扯噶啦。阿 wing 啊，唔關你事。呢度唔到你喺度吵吵鬧鬧，你好扯啦！唔係我報警㗎。報警嗰個應該係我。我知你憎我同你爭老公㗎，但係你都唔使咁毒，揾人嚟殺我。咩事啊？童生啊，今朝早有人想撞死我啊！吓？係咪你揾人做啊？人哋三安白做嚟屈我，你唔係咁都信我？想屈你？唔係你仲有邊個啫？今朝早我出門口嘅時候，有個電單車追住我，衝埋嚟啊！擺明係想撞死我。真好笑，咁嘅古仔你都作得到出嚟，求其揾啲。清楚咩啊？你嘅意思同我講，如果我喐親你個女人，你以牙還牙？好啊，咁你搞我啲仔啊，殺咗朗，殺埋阿超，殺埋我啊！掂我而家身邊咩人都冇噶啦，我唔驚噶。你仲有個親侄女，我要邊個喺度就喺度，邊個消失就消失。你喐親嘉怡，我就同你搏命。我敢唔敢就要睇你啦。照頭先嘅情況嚟睇咧，我相信佢哋兩公婆嘅關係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差。唔該晒你哋，我希望能夠盡快喺佢部電腦入邊揾到啲同大軍火相聯絡嘅消息。啊係喎，阿 Wing 啊，你手冇事啊嘛 ？Madam， 少少皮外傷啫，你揾我個車手咁好技術，我唔會有事嘅。但係你兩個絕對唔可以掉以輕心。童展龍唔係一般魚毛蝦仔，要捉到呢條大鱷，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阿 Wing 啊，喺你起佢底嘅同時，你要小心唔好俾佢識穿你嘅身份。Madam， 放心啦，童展龍已經當中係佢女朋友，佢對我一啲戒心都冇。點都好啦，你兩個自己小心啲。我都要返差館做埋啲嘢，大家前後腳走。Wing 啊，而家剩翻我哋兩個人喺度啫，好耐冇試過同你單獨喺埋一齊，隻手痛唔痛？仲有少少㗎，不過如果做完呢單 case 之後，你肯放1個月假陪我一齊去旅行咧，咁就應該快啲好翻嘅。唔得，1個月邊度夠啊？起碼要2個月先至夠度蜜月㗎嘛。有人肯嫁俾你啊！哇，辛苦晒佢啊！咁咪真係辛苦晒你咯。你知就好啦。啊，不如一陣間去超市買羊扒嗱，今晚整西餐食啊！但係西餐你好似麻麻地中意食嘅啫喎。見到你同阿哥食一滋味嘅，阿媽乜都飽晒啦。咦，Wing姐，咁
喺呢度買嘢啫嘛。哦，嚟買嘢即係得閒啦，不如請杯嘢啊！咦，都好噃，你傾下偈咧。好啊，附近有間好嘅 coffee shop 幾好坐嘅。阿哥，媽，敏，真係好啱喎。我喺度睇騎馬啲嘢啫嘛。我喺樓上睇皮具啫。咁既然咁啱我，不如一齊坐低飲杯嘢啊！橫掂妹姐好介紹喎。係咯嚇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記得我約咗朋友去睇戲添，下次我請你飲嘢啦，拜拜。泳姐，頭先搬得好地地噶嘛，你一嚟人哋就話要走啦，咁你哋唔係再見視朋友嘅咩？咁唔係，仲諗住俾機會你哋噶嘛？點樣知你眼就唔望一眼嘅？咁分咗手啊，就唔應該拖泥帶水啦，係咪啊？而且做唔做得成朋友都要睇緣分啦。我今日同你哋咁有緣，我請你哋飲嘢啊！嚟啊！我已經通知咗 Madam Wong 話我哋安全屋嘅地點已經唔安全啦。佢話佢安排一個新嘅地點喎。諗翻啊，次次都要喺安全屋嗰度咧，先至唔使同你做戲，即係都唔知捱到幾時先完。忍耐下啦，希望唔使太耐。係咧，你咪睇戲啊？冇啊，俾阿媽捉咗翻屋企叫佢跑。本來仲諗住可以同你講下電話，傾下戲經添。套鬼片啊，都幾恐怖啊！加上間戲院啲冷氣咧好凍，一路睇戲一路打冷震喎。梗係啦，冇我喺你隔離，梗凍㗎。喂，下次咧，不如我哋要求間安全屋有埋碟機，咁我哋可以一齊煲碟咯。喂，係喎，不如就嚟28號咯喎，你想要咩沙律嘛？你又會記得嘅？咁嘅大日子我點敢唔記得？不過今次咧我就唔可以送花俾你啦，你唔好嬲喎。你記得係我生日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嗱咁啦，今年咧我就做燈神啦，我送3個願望俾你。嗱，不過唔係3個係3個嗰種啊。好，咁我第一個願望就係咩啫？秘密。玫瑰園收成期，有客要貨。係啊，加拿大嗰邊有客要貨，要直接喺加拿大境內交收。咁咪最好咯，咁啱我哋有批貨喺嗰邊，乘機出埋批貨嘅咯。但係加拿大海關最近做緊嘢，check得好緊要，我打算推咗佢。推咗佢？你唔使問過我㗎。我不嬲做嘢都可以自己話事㗎啦，唔使問你㗎。好，以後都唔使問，軍貨啲嘢我自己跟翻。你中意點就點。收成後，再約地點接收玫瑰。有咩進展啊？正常，你睇下，有料到啊！根據由宋金支部電腦盜取出嚟嘅資料顯示，佢哋將會進行一次軍火交易。不過到而家，佢哋一直都冇同外地嘅軍火莊家接洽。冇接觸過大莊家，咁即係話佢哋自己有足夠嘅貨去完成今次嘅交易。我哋由佢嘅 email 度只係掌握到部分嘅資料，知道佢哋交易嘅日子同時間，同埋會喺加拿大溫哥華交貨俾買家。雖然有日子同時間，但係溫哥華地方唔細，要揾出交易地點唔容易啊！我同你哋嗰邊警方傾過，雖然今次唔可以將大莊家一網打盡，但亦都唔可以俾批軍火流出市面，以免傷及無辜嘅市民。根據以往經驗，童子龍為咗安全，佢習慣會用一張新嘅電話卡，喺最後一刻先至用 SMS 通知買家交易嘅地點。咁即係喺交易嗰日，只要攞到童子龍 send 完 SMS 嘅電話，我哋就知道交易嘅地點啦。嗰邊警方一早會作出相應部署，一知道佢哋交易嘅地點就馬上行。咁佢哋交易嘅時間同日子係幾時啊？呢個月嘅28號，香港時間晚上10點鐘。28號？
或者係我生日？估唔到你係上嚟呢度，早知係咁，我預早包咗個場，費事咁多閒雜人阻住我同你慶祝生日啦。熱熱辣辣都幾好啊！其實地點唔係最重要，係邊個係對手啫。講得啱 ，Happy birthday！Thank you，Cheers。我有啲公事要打個電話 ，excuse me。先生飲啲乜嘢？啊，唔使啦，唔該。不如我哋跳舞先啦。好啊。你 delete 咗個 SMS 啊 ，check 佢。要幾多時間先可以攞翻佢 delete 咗 SMS 啊？肯定最快都2-3分鐘，盡快。聽講下個禮拜意大利有個 Renoir 嘅專題畫展，你會中意睇嘅喎。下個禮拜我影新一輯嘅相喎。只要你中意，又點會係問題啫？等我 call Wilson， 叫佢安排下個星期一走，好唔好？去唔去都冇乜所謂，最緊要你喺我身邊，去邊度都咁開心啦。但我真係好想同你一齊去睇呢個畫展嘅。多謝你今晚陪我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應該我多謝你啊，真，俾個機會我陪你過生日。啊，我自己上去得啦，你唔使送啦。唔請我上去坐下？都夜啦，我都好攰啊。我想陪你過埋12點，12點前都係你生日，我應該陪喺你身邊嘅。對唔住。喂？嚇？點解會咁㗎？我即刻翻嚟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有啲急事要走先，再約過你啦。批貨已經冚咗啊？咁總算冇白費到我今日嘅心機。Madam， 遲啲先再傾啊。我冇嗌外賣喎，你冇揾錯地方啊，唐先生。咁都俾你認到？你知唔知啊？你隻錶出賣咗你啊！咁我下次咪一定要記得除錶。但係點解你會上嚟啫？你知唔知咁樣好危險㗎？如果俾人見到咧，就前功盡廢。你放心啦，我睇住同展龍走咗，我先上嚟。Happy birthday！Thank you。仲有生日蛋糕，你一定中意嘅。噠噠。Thank you。點會搞成咁㗎？你翻得嚟啱啦，
我真係唔知點同人哋解釋。解釋乜嘢啫？批貨俾人冚，大家都唔想㗎。你自己過嚟睇啦，人哋而家質疑我哋呢邊泄漏風聲出去，累到佢哋俾人哋冚咗啲貨啊！咁即係話我跣佢咯喎？你話俾佢聽啦，今次我唔見咗幾多錢，損失有幾大？有陣時有啲嘢自己攞嚟嘅，我一早已經同你講咗，呢段時間出貨係好危險嘅。咧，而家證明我講嘅嘢冇錯咯。好咯喎你！以前嘅童子龍眼光獨到，幾時會落錯決定㗎？而家俾啲香水迷到失晒魂，難免會睇唔住啲生意。不過今次都算好彩，捉唔到人，淨係冚咗啲軍火，都算不幸中之大幸。你仲記得呢首歌嘅？咁耐以前嘅歌，我都唔想記得㗎，費事俾人話我老。不過見係你，我先至攞出嚟招呼你啦。咁真係多謝晒啦！冇嘢。你好醉啊，不如我幫你斟杯水先啦。我自己嚟。你真係好醉啊，不如我沖杯花旗參茶俾你仲好。阿永，你對我真係好啊！唐生，飲啖深茶先啦。我咩都唔要，我淨係要你。唐生，冇啊！你做咗咁多嘢，我明嘅。你係中意我。你醉啦！冇啊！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藏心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求時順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。